早晨，大家好，我係亞歷斯，歡迎嚟到深夜電台。咁今日咧都係淨係可以出一條片啦，咁出一條片我嘅廣告費少咗咁樣，咁都冇所謂嘅，因為今日同聽日仲有後日咧，我哋就會喺西灣河嗰度就派呢個地藏卡，咁大家可能喺街市嗰度啦就會見到我哋呢度派噶啦。咁喺柴灣呢個 point 咧就完咗嘅，基本上柴灣我哋都有派大概3000至4000張左右，咁都差唔多啦，呢個緣分就完咗嘅。咁跟住嚟緊禮拜六、禮拜日咧就喺筲箕灣嗰度派，咁筲箕灣嗰度派完之後咧，同埋西灣河呢個 point 派完之後咧，咁呢個緣分咧又完咗噶啦。咁所以如果住喺西灣河附近嘅朋友想拎地藏卡嘅話咧，可以喺今日、聽日、後日咁就喺呢個西灣河街市嗰度，咁應該都好易會撞到我哋嘅。咁我哋都喺個幾明顯嘅位置咁樣，咁去拎呢個地藏卡啦。咁另外啦，我哋而家咧喺香港九龍新界咧都有派個地藏卡嘅。咁如果大家想幫忙助印我哋呢個地藏卡，咁因為我哋咧就成個計劃都有4萬張地藏卡咧就未有翻嚟嘅，咁睇下會唔會有人幫手噶嘛，整4萬張地藏卡咁樣。咁如果大家幫助我哋推動呢個地藏法門同埋印地藏卡嘅朋友咧，咁記得將呢個功德回向翻俾你嘅冤親債主啦、祖先啦、你自己屋企人啦、小朋友啦，保平安。咁自己回向咧咁可以噶啦。咁所以如果想幫忙助印我哋呢個地藏卡嘅人咧，咁可以 WhatsApp 我哋61774780，61774780。咁我哋嘅地藏卡咧，其實都派咗大概2萬張左右，咁亦都派咗1萬部嘅經書。咁我諗其實盡量趕喺9月尾就派晒10萬張啦，因為其實都唔係話太難派嘅，因為我哋已經揾到一啲地方咧係特別好派，或者係特別多人嘅咁樣。咁睇下呢個緣分啦，因為10月開始咧，由10月去到12月咧，就想做一個叫做開始去叫做派飯啊，幫助小動物啊，咁仲有都係推動呢個地藏法門嘅工作，咁都係非常之咁忙碌嘅。咁不過喺10月嘅上半個月或者有1-2個星期咧，我就會選擇休息下先，休息完咗之後咧，再去做更加多嘢咁樣。咁另外啦，如果幫助我哋去印地藏卡啦嘅朋友咧，咁我哋都會送翻一個鎮宅嘅金剛地藏同埋呢個吉祥令嚴咒。咁呢個吉祥令嚴咒咧就嚟自呢個台南城隍廟嗰度開光嘅。咁亦都念過10部地藏經啦、10部金剛經啦、10部本門品啦、1080句嘅滅定業真言、地藏王菩薩心咒同埋呢個地藏菩薩聖號嘅。咁跟住啦，有關燒衣包嗰啲，咁我哋都可以幫手代勞嘅。呢個就緊要啦，滅定業真言滅定業真言，咁大家個心靜一靜咧，就可以去念啦。咁就係嗡波啦摩鈴托鈴娑哈，嗡波啦摩鈴托鈴娑哈。咁呢個咧就係地藏王菩薩嘅滅定業真言，咁大家咧就可以去多多去念誦一下啦。咁我哋有個網站 ASL421.com 嘅，咁大家可以上網睇下。咁但係呢個網站咧營運都好貴嘅，咁我哋睇下點啦。如果呢個網站營運真係好貴嘅話咧，咁我哋可以用其他方式去營運啦，可能係 Facebook IG Fat 等等，咁大家可以 follow 嘅，咁我哋都會將啲信息咧去擺上去，咁樣就可能會係好啲啦，咁樣係嘛？好，咁唔緊要啦。咁如果你係想呢個助印地藏卡，想去積功德，或者係想要呢個鎮宅嘅金剛地藏，再加埋令嚴咒嘅朋友咧，或者燒衣包嘅朋友咧，咁可以 WhatsApp 我哋61774780 61774780。好啦，十分之好啦。咁我哋今日要講呢個話題咧，其實咧就係延續琴日未講完嘅話題，因為琴日咧都有好多事要處理啦，因為人手就唔係好多，包括係宣傳單張啦、印呢個地藏卡啦、下一個項目點樣去鋪排啦，同埋點樣去針對一啲事真係做到，唔係純粹將呢個地藏法門叫做流於表面嘅，係真係實質去做嘅，咁都要有即係去諗去深究一下。咁所以咧，琴日有啲嘢就未講完，咁今日就講埋佢啦咁樣。咁要講啲咩咧？第一樣嘢，有好多人咧係會眼紅嘅。咁點解眼紅咧？因為有一啲人係利用宗教係去謀利，係謀好多利嘅。而我哋推動地藏法門，對於冤親債主等等咧，其實可能話都令到好多人個飯碗就分少少啦。咁但係我哋就唔係話即係賺錢咁樣，所以令到好多人都比較
尷尬啲咁樣。好啦，唔緊要啊，咁呢個我哋之後就先再講，可能聽日，可能後日，因為聽日都揾唔到資料噶啦，因為今日喺西灣河嗰度，我哋有位朋友咧就發燒，因為最近天氣好焗啊嘛，咁啊所以咧我要去頂一頂佢，咁啊聽日都係好雜細，聽日我唔知點算咁樣。好，唔緊要啦，嗱咁有關我哋琴日所講咧，就話有一啲國家咧就開始鎖國啦，喺9月15號，咁就唔俾一啲有技術嘅人啦，有官職嘅人啦，有能力嘅人啦，有資產嘅人咧，咁樣去移走。基本上咧有幾種咧就唔俾佢哋走嘅。咁唔俾佢哋走係咩咧？咁啊同大家去即係講下啦。認為你唔應該出國嘅，唔俾你出國；認為出國理由唔恰當嘅，唔俾你出國。即係話我想去旅行喎，去咩旅行啊？裏面冇得去咩？唔准去咁樣。咁啊喺裏邊咧係受過處罰，即係坐過監嘅，唔俾你出國。咁有機會危害國家安全嘅，唔可以再出國。所以有啲人話咧，出咗去咧就唔再叫做翻去探親啊、探朋友啊，因為知道就再出唔到去嘅咁樣。咁有啲咧係掌握住關鍵嘅科技嘅，唔俾你出國。喺一個地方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支柱，都唔俾你出國，包括係教師啦、醫生啦等等都唔會俾你出國。咁另外啦，有好多係有官職嘅都唔俾你出國，咁就令到一個地方裏面就保持一個叫做穩定啊，穩定。因為一個地方有咩要穩定咧？有醫生啦，律師就唔知緊唔緊要嘅，有醫生啦，有軍人啦，有技術啦，錢啦，咁基本上咧就可以維持呢個叫做穩定噶啦，基本上係咁樣。因為如果一個地方一唔穩定咧，其實裏面出現好多問題，其中一個問題就係資金破裂。資金破裂會引致咩問題咧？就係一條即係一隻魔鬼會2-3日之間就瞬間消失。大家有冇睇過柏林圍牆？好多人都覺得喂，柏林圍牆冇可能消失啦，但係唔好意思，真係一夜之間就消失。因為其實咧，佢嗰個資金鏈入邊一斷裂咧，一分開嘅話咧，其實3-4日之間就消失噶啦。隨時第一晚就消失咗，第二晚咁裏面有關嘅人等咧就開始去諗嗰件事，諗完之後知道喂，真係可能會消失喎。咁於是咧就大家分開噶啦，即係由於經濟問題啦、等等問題啦，咁啊分開噶啦。咁一分開一消失，咁其實成個叫做東西就會瓦解咁樣，咁都幾恐怖。好，咁我哋就即係講一啲少少嘅叫做消息啦咁樣。咁有關嘅人咧就係咁樣嘅，佢咧話啦，我咧就辦唔到呢個網上護照，咁啊網上面有好多人咧都話唔相信喎，咁啊但係咧我就真係辦唔到呢個網上護照啦。點解嘅咧？咁啊就連呢個叫做辦港澳通咧，都將我個護照咧就收翻嚟，我直情咧去都去唔到。咁啊佢諗住去香港咧都要審核幾日，咁啊幾日之後咧先俾你去。咁啊佢嘅表哥咧就諗住搭飛機出去國外嗰度玩下啦，咁樣即係出國玩啦。咁其實咧基本上又再去唔到嘅，只可以咧喺翻一個地方一個國家裏面咧就呢度飛啊嗰度飛，就只可以國內就飛。咁啊甚至佢諗住去出國去其他地方去玩咧，咁臨登機嗰下咧都俾人話取消咗登機，咁佢個護照咧亦都係即時又收咗嘅，係即時收咗。咁啊於是咧又出唔到去啦，咁啊叫做國內去玩啦咁樣。咁啊睇翻咧，其實佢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啲嘅人物嚟嘅，係有關醫護人員啦咁樣。咁啊亦都有一個人咧，佢係教師嚟嘅，咁啊教師都出唔到啦，被沒收啦咁樣。有啲教師開始被沒收，咁喺一啲沿岸嘅地區我哋沿岸嘅地區咁樣，係啦，都幾大鑊。所以咧，有關銀行嘅人員啦、教師啦、軍人啦、政要啦等等咧，其實對於去外國旅行去玩咧，會變得相當之咁困難，因為係好需要佢哋去呢個地方裏面係去維持穩定、維持和諧啊嘛。咁啊，而家有好多嘅東西就開始係慢慢咧就去浮現噶啦，咁呢個浮現得都幾恐怖嘅咁樣。咁暫時我哋見到個狀況就係咁樣。咁有啲人會話唔係，咁如果你唔係咩重要人物嘅話咧，都會俾你出國嘅咁樣。咁係啊，但係如果你唔係咩重要嘅人物例如你唔係特別有錢嘅，咁你出國都冇乜地方好玩啦。咁當然可以嚟小漁村嗰度叫做咩啊？體驗下旅行嘅，即係純粹過嚟行下玩下咁樣，咁過嚟體驗下咁樣，咁你咪出國咯你咪出國咯。咁但係有啲咧係一個社會裏面嘅基石咧，就基本上開始慢慢就唔會俾你出國噶啦。咁一個社會裏面嘅基石包括係咩咧？
教育啦，一啲重要嘅商人啦，軍人啦，醫生啦、護士啦等等，呢啲都係呢個重要嘅基石。所以我哋而家轉一個方向去諗，假設而家喺個戰亂嘅狀態，喺戰亂嘅狀態有乜嘢人係需要嘅，而嗰啲人就唔可以俾走噶啦。第一，軍人；第二，有重要技術嘅人，包括可能係一啲軍事技術啦、科技技術啦。點解呢？因為大家都知道嚟緊未來就係一個叫做科技戰爭、科技嘅時間。咁如果喺科技嘅時間有一啲技術人員，或者有一啲叫做知道內幕嘅人走咗嘅話，將呢啲消息賣俾美國，咁啊換取美國居留；賣俾英國，換取英國嘅居留；賣俾澳洲啊等等唔同嘅地方。咁當你咁樣做嘅話咧，其實係好危險嘅。咁當然有啲技術人員都離開咗，咁離開咗唔會再翻嚟噶嘛。咁喺裏面嗰個地方咧，就真係可能去翻一個叫石器時代。喂，咁你去到石器時代，最出事嘅係咩人咧？係咪嗰班叫做農耕啊、農作嗰班人咧？未必係嘅，因為咧，佢哋好清楚咧，如果冇錢嘅話，成條產業鏈咧都會爆嘅。咁而嗰條產業鏈咧，唔係講緊自己一個叫做自己為威為玩嘅地方，仲係延伸去到好遠嘅。咁就延伸去到幾遠咧？其實都係幾大鑊嘅。好啦，咁啊，所以我哋即係講解咗點解要啲人留翻喺度啦，因為要提防一個真係去到戰亂嘅狀態。咁有人會覺得冇可能嘅，你睇呢個狀況啦，你又知道慢慢係有可能嘅。8月、9月15號，咁你會睇呢個狀況，你慢慢見到有可能。同埋由而家去到9月中，你睇有幾多嘅颱風，因為一直以呢個叫做上面嘅消息，唔係講緊人間嘅消息啊，係透過其他唔同嘅渠道知道上面嘅消息，嚟緊係會有好多颱風逐漸去嚟緊嘅。因為呢條白海豚嚟到之後咧，亦都生成咗2個颱風係再嚟緊嘅。基本上咧，每個星期都有颱風嚇，每個星期都有颱風。咁之前係可能1個月嚟1個颱風嘅啫，咁而家係每個星期嚟2個，有啲咧係2個合併成為1個，有啲有3個合併成為1個。基本上咧，好多個颱風咧就係咁去，即係去旅行啦嚇。好多颱風都去同一個地方咁樣。咁啊有一樣嘢都需要去諗下嘅，就係咧三合唔知頂唔頂得住，三合真係唔知頂唔頂得住。因為其實無論頂得住同頂唔住都係得同一個後果嘅。頂唔住嘅話泄洪啦，頂得住唔係即係頂唔住嘅話就泄洪。咁如果頂得住嘅話咧，沙泥堆積。咁聽講而家已經有5000處嘅小漏洞啦。咁每小時有30立方米嘅水就流緊出嚟啦。咁就睇咩嘅狀況。咁咧其實上天係會去出手嘅，其實已經係出手咗噶啦，而且嚟緊亦都會係快很準嘅狀況。喺台海之間會出一個我哋都估唔到嘅天災，而呢個天災係令到咧台海嘅戰爭係唔會發生嘅，會出一個天災。咁呢個天災應該就係講緊呢個地震，所以我唔知係因為對台灣發動呢個叫做侵襲而有天災，定係有天災而對台灣進行呢個侵襲。因為如果根據嗰個時間線，又或者係嗰個叫巧合嘅話咧，即係而家就即係一班大人物出手啦，即係一班神出手係嘛，即係諸佛菩薩出手咁樣，咁就要阻止台灣受到傷害。咁啊，所以會唔會係諗住將呢個叫做地方裏面嘅壓力轉移去台灣嘅期間，跟住咧上面就出手啦，咁啊引致地震啊、海嘯啊，一嘢咧就將呢個諗法就完全覆沒咗咁樣，會唔會咧？其實唔會冇嘅，因為你睇下呢個熊本地震咧，其實熊本地震之後咧都有極淺層嘅地震喺其他地方，咁啊7點幾級啦，7.1級左右。都有極淺層嘅地震，所以其實佢都 stand by 好噶啦。即係如果有咩事嘅話咧，咁啊上天會出手嘅。都係嗰句啦，科學之上就係玄學啦。你好難估計，其實你咁多個風都係打去同一個地方。咁跟住啦，今年年尾啦，亦都有呢個叫聖嬰現象，熱到黐孖筋嘅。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玩 flat 啦。如果大家有玩 flat 嘅話咧，基本上咧可以喺網上面咧。咁啊，睇一啲嘅叫做消息嘅，咁有啲消息咧就係關於呢個地方
天津啦、武漢啦、重慶啦，咁係持續高溫嘅，有好多速遞員啦，行行下咧就中暑，有好多行人咧行下下咧咁啊中暑，咁跟住就瓜咗喺度噶啦。咁有關於中暑問題咧，同食豆苗係好有關係嘅。咁喺我呢個工作室隔離咧，咁啊有一個人佢就話整個畫展，咁我就奇怪啦，畫展咁你為咗咩咧？原來係為咗佢嘅妹夫去準備嘅，佢個妹夫同我差唔多年紀。咁有一日無啦啦就猝死咗，咁我睇佢身形咧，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嘅，咁我估計佢應該係有食豆苗嘅，因為佢都係從事一啲影業啊嘅工作。如果佢唔食豆苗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咧係做唔到嘅。咁於是其實我哋附近每一日其實都有好多人咧，有啲人就因為可能嚟緊就冬季啦。可能因為抵抗力問題而猝死，可能因為行得急啊，啲氣錯唔到出嚟而猝死，可能因為攰而猝死。咁但係我想講咧，有食過豆苗咧係更加容易啲係去猝死嘅，係好容易猝死咁樣。所以之前咧有啲好好嘅人咧就提醒，如果有人係食過豆苗嘅，可以有咩方法去化解？其實網上面已經有啊，係一個好公開嘅事情。咁亦都可以念呢個藥師佛嘅聖號啦。咁等藥師佛幫你啦咁樣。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OK， 好啦。咁呢個有一個叫做完美嘅風暴。咁嚟緊咧係會發生嘅。咁除咗完美風暴之外咧，有幾樣嘢係會出現嘅，即係有幾種情況同時出現嘅。第一，所謂嘅完美風暴就係不斷有呢個叫做水災啦、颱風啦，亦都有一啲冰雹啦，亦都有一啲龍捲風啦，係會不停咁樣出現喺同一個地方。好啦，咁呢個咧係為咗瓦解一個經濟嘅。咁大家聽我講完就會知道成件事係好巧合嘅，亦都係好完美嘅，亦都係你估唔到嘅狀況就底下會出現嘅。所以點解話有啲魔鬼咧，其實喺3-4日之內咧就會Game over 咧，其實唔係冇原因嘅。第一樣嘢，天災出現咗，大家認同啦。咁第二樣嘢，有關於各區嘅債務即係唔同地方嘅債務，咁其實已經係爆晒煲噶啦。問銀行借錢啦，借到爆晒煲噶啦。咁然後亦都係冇錢去俾一啲叫做中央處理啦。銀行債即係地方債務啦，已經爆煲噶啦。基本上稍為供唔到嘅話咧，就好易爆。再加埋天災啦，呢個貿易戰啦，其實基本上都可以話出硬事咁樣。地方債務。咁第二樣嘢啦，地產啦，即係地產咪拉到好勁嘅。咁但係如果地產一爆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好多人都破產。咁銀行收唔到錢啦，所以錢咧出現咗一個好重大嘅問題。咁但係你話係咪呢個地方裏面完全冇晒錢咧？唔係，係有錢嘅。咁但係啲錢要嚟做咩地方咧？其實啲錢係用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我哋晏少少先講咁樣。好啦，各區嘅債務啦、地產啦。一啲貨物就出唔到去啦咁樣，所以其實淨係呢一方面咧已經係好大鑊。咁嗰啲錢用咗喺邊度咧？咁啲錢咧就用咗喺同唔同國家嘅我哋叫做所謂咩深層勢力係嘛，深層政府咁樣。咁呢個之前就會啲人覺得喂係咪真係有㗎？咁但係而家好明顯就真係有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例如係黑石啊、等等啊嗰啲咁樣嘅經濟或者其他唔同嘅銀行啊，黑石唔同大。咁樣嗰啲，咁嗰啲暗啞底都係將美國嘅資源出賣俾某個嘅地方，因為從來呢個自由同獨裁就係對立噶啦，即係你有自由啊，咁我咪用獨裁去搞你咯，包括係滲透啊，叫做女人啊、錢人啊、揸你痛腳啊，咁令到你屈服啊，咁然後再加埋一啲嗰啲非法移民啊咁樣。跟住就令到裏面嗰個成套系統就腐壞晒。咁之前咧呢個叫咩希拉里啊？唔係嗰個賀錦麗啊，定唔知邊個？咁就咪話加州有個叫做咩零元購嘅，好似話唔知偷嘢偷幾多錢以下就唔算係偷嘢嘅。喂，大佬你咁樣真係破壞成個地方咯，係咪咁樣？咁所以咧啲錢係供應咗喺邊度咧？就係供應咗呢啲地方啦。咁啲錢仲有供應咗去包括咩咧？生物武器啦。生物武器啦，大家會覺得喂，生物武器有冇可能啊？有個地方好先進嘅，咁呢個地方裏面咧有個小妹妹，喂，大佬得個6歲嘅啫，咁個6歲咧佢就好遲先去講嘢嘅，或者講唔到嘢嘅，咁佢個父母咧又唔知聽邊個講喎，咁我去間醫院裏面，咁注射一啲嘅 DNA 俾呢個小妹妹，咁呢個 DNA 咧咁死咗啦，即係呢個小妹妹又死咗啦，注射咗呢個 DNA 之後，咁我之後咧第一樣嘢諗呢個問題咧就係
係咪又想玩嗰啲咩秦始皇啊、永垂不朽啊、永遠都唔死啊、活到成千歲啊咁樣？我覺得一定係嘅，因為我哋一定係研究埋一啲好邪惡同呢個神對立嘅嘢嘅，即係神要同你講話，喂，大佬你緣分夠，咁你係好走啦，你留喺度做咩啫？係嘛咁樣？正常一個人係咁樣噶嘛。咁但係如果有一個人咧就話與天鬥，其樂無窮，咁於是啦，好啦唔諗埋秦始皇嗰啲嘢啊，長生不老，咁點樣可以長生不老咧？咁啊睇下我哋人嘅 DNA 啦，跟住又睇下嗰啲叫做咩生命粒子啊等等等等。所以其實我懷疑咧，有一個地方其實係揾一個小妹妹去試藥，試下到底可唔可以注射一啲 DNA，可以令到呢個小妹妹佢嘅 DNA 有所改變，令到身體有一啲特別嘅功能所發揮咁樣。咁如果得嘅話，咁咪俾某啲嘅叫做大人物咯，咁佢就唔使做合成獸啦，得閒無事整啲 DNA 咁就得啦咁樣。所以其實又係玩緊呢樣嘢嘅。我記得咧，香港呢個 KOL 咧，真係好老實講，我對佢感覺真係好一般啊。名我就唔講啦，費事啦。不過咧，始終都係口痕嘅，我覺得佢真係一條撲街嚟嘅。咁啊，呢條粉腸咧，成日咧喺度研究埋啲衰嘢嘅。佢就話啦，佢之前講過嘅，如果全香港都係開智能車嘅話，哇，咁啊掂啦，發達啦，可以取締全香港嘅司機啊！嗰陣時我第一時間心諗，呢條友唔係白痴就係低能，唔係白痴同低能咧就心地好差劣。點解咧？如果你全部都係由電子所控制嘅，你要知道有一個地方裏面係咪真係絕對安全？如果唔係絕對安全嘅，佢可以用電子控制你架車，咁到時發生咩意外、人為意外或者係叫做咩有暗殺啊等等，喂，咁佢架車相撞就得啦，或者架車直接經過有啲好長嘅橋，跟住送去某啲地方都得啦，咁樣係嘛？跟住就話嗰條友唔見咗啦。跟住又佢附近啲人亦都係消失晒啦，咁樣咁咪得咯啊！所以我覺得呢條友咧，真係如果唔係蠢咧，就心地好邪惡。咁啊，但係睇佢個狀況，佢都差唔多啦嚇，差唔多咁樣。咁佢就話無神論嘅，佢唔信有神，唔信有法嘅。咁唔緊要，佢都差唔多啦。我睇面容多少好消瘦噶啦。咁啊，到時睇佢就點樣啦。咁但係呢條友咧係邊個咧？俾個牽示大家啦，喺呢個新冠病毒期間咧，佢係咁叫人去食豆苗啊，係咁叫人食，跟住又揾埋咩證據出嚟，咁跟住啦，有其他台啦，伸張正義啊，嗰陣時啊，伸張正義，叫啲人話喂唔好食咁多豆苗喎，真係出事喎，咁於是咧佢就話要封人哋個台，話叫啲網友集體去封人台，即係話即係同人講話，呢個台啊，叫人唔好食豆苗啊，我哋封佢台咁樣，惡到封人台喎，咁啊當時咧都係講緊啲時事嘅台就一齊去圍攻佢啦，咁佢又唔出聲啦，咁樣好奇怪咁樣。好啦，咁啊，所以有一啲惡魔嘅錢咧，佢唔會用喺一啲市民身上嘅，佢用喺其他地方身上嘅。咁啊，包括係暗瓦底嘅黑石啊，類似嗰啲啊，跟住仲有啲係叫做購買戰略嘅土地，購買戰略嘅土地，好似喺澳洲有買啦，美國有買啦，英國有買啦。咩叫戰略嘅土地咧？佢買嗰啲土地咧，嗰啲地方咧就係可以及到人哋嘅軍事基地嘅，黐線可以及到人哋軍事基地嘅，或者咧係喺人哋嗰啲最重經濟嘅地方咧就買嗰啲地，買嗰啲地嚟做咩咧？炒貴佢，炒貴完咗之後咧就等當地人買唔到，於是咧佢又揾啲資金入嚟再買啲地，咁跟住啦就變咗一個好有經濟價值嘅地方咧，全部咧就由嗰個國家所操控，咁即係話咧用經濟操控嗰個國家，咁呢個叫做長臂管制啦，咁樣係嘛？如果喐唔到嘅，就買一啲戰略嘅地，睇下人哋幾時出兵，睇人哋軍事動向，揾一啲人入去做交流生，然後咧入人哋嘅公司，拎人哋嘅知識產權，然後就翻去自己嘅地方。咁跟住啦，喐得到嘅就用經濟啦、錢啦，炒高人哋啲地啦，令到人哋民不聊生啦，反對政府啦，然後再揾人入去游說某啲人啊，令到一啲政策上面可以融洽、可以和諧咁樣。所以我之前咧聽過有條友講嘅，佢話咧，日本啊，遲早啊都係屬於我哋噶啦，澳洲都係屬於我哋噶啦，新加坡咪就係我哋一個嘅小波縣咁樣，波縣喎，大佬話人哋新加坡啲錢真係多到你唔信，咁啊跟住就話人哋係波縣喎，咁新加坡嘅人咧就都幾和諧嘅，都幾和善嘅，講嘢咧都有啲品嘅，哇你晒遇到香港人啊啦，波縣波咩縣啊？
你而家快飲水啦，噗啊，波完喎，頂你個肺咧咁樣，就講嘢好冇品嘅，亦都係句句咧都好到肉嘅，到肉嗰下先死喎，下下都到肉嘅。咁而家香港人咧，喺網上邊咧，其實都冇一啲特別針對嘅聲音，有嘅都係少數。係咪因為香港人唔當呢個係一回事咧？唔係，係因為言論自由方面嘅一啲問題，令到冇人夠膽大張旗鼓咁樣出聲。咁如果冇咗言論自由呢個問題之後咧，一定係有人大張旗鼓出聲嘅。其實都預計到嘅，而家都有啲針鋒相對啦。哇，到時嗰啲說話真係難聽到咧，真係香港人好 mean 噶嘛，下下都到肉噶嘛，下下都好金噶嘛咁樣。咁啊，所以係會一種咁樣嘅情況出現。咁啊，跟住啦就有一種叫咩啊？嗱，呢種先最大鑊，大鑊係咩咧？飲啖咖啡先，真係大鑊呢種。咁啲錢咧，用在於操控地方選舉，唔係講緊齋係美國，台灣都有啦，跟住馬來西亞更加有啦，大家都見到啦，泰國又有啦，澳洲啊等地都有啦。所以其實喺呢個日本都有啦，咁樣係嘛？日本都有啦。所以其實喺呢個叫做馬來西亞裏面咧，裏面有啲人已經有一啲反對嘅聲音噶啦，係有反對嘅聲音。但係呢種聲音咧，未去到如火如荼，因為仲未成為一個大嘅趨勢。咁但係已經有少少噶啦。馬來西亞有啦，係咪咁樣？大家都知道啦。咁啊，跟住泰國就更加唔好提啦，俾人撳住啦，逐啲講句俾人揸住春袋冇得還口啦咁樣。咁啊，跟住喺澳洲方面都有啦。澳洲咧而家咧，我有啲朋友咧喺澳洲嘅，佢哋話嗰個反華嘅情況都幾嚴重，都幾嚴重。尤其是華人參加選舉咧，亦都係好備受爭議嘅。即係嗰啲白人咧，即係澳洲叫做白咗啊嘛，即係佢哋覺得，大家 family，佢哋梗係 family 啦，佢哋背後有幾多嗰啲蘊藏量啊，幾豐富啊，佢哋都唔休食唔休住嘅。但係你慢慢覺得，喂，你哋班友原來唔係嚟住嘅喎，嚟入侵嘅喎，咁所以澳洲咧都有啲敵意嘅啦。咁所以之前咧有人講過嘅，喺聖經裏面講過，嗱呢樣嘢就少少提一提先。有人咧就話，喂，講佛經就唔好講聖經，講聖經就唔好講可蘭經，講可蘭經就唔好講其他經。首先一開波所有經典咧，第一導人向善，只不過係後期俾人歪曲咗。我哋出去派卡派佛經就知噶啦，拎住地藏菩薩，拎住觀世音菩薩，跟住有啲咧，有啲係基督教嘅，咁啊基督教見到咧就行開噶啦。以我之外，不可以拜別的神，所以咧對佢哋嚟講咧，觀音啦，即係地藏菩薩啦，等等都係屬於邪神。尤其是聽到地藏兩隻字啦，地藏經兩隻字啦，對佢哋嚟講簡直係嚟自地獄嘅魔鬼啊嘛。即係對有啲人嚟講啦，咁我哋當然就知唔係啦咁樣。所以係有一種衝突喺裏面嘅，所以我都唔想特別去同佢哋去深究。如果深究嘅話，全能嘅上帝係咩嗰咩阿拉真神係嘛？咁樣跟住又一直去掃落去，咁呢個唔係我哋要講嘅嘢，咁我哋都唔好深究。咁啊，所以咧之前咧都有講過嘅，一條紅色嘅龍嗰隻魔爪係會滲透去唔同嘅地方。首先就係滲透一啲中產，然後咧每一個國家嘅選舉，跟住又操控選舉之後咧，就控制嗰個嘅叫做外交，控制外交之後咧，就可以長臂管制其他地方，然後啦就引入一啲叫做資產啊等等咧，就加快咁樣消滅一啲中產，令到其他國家要依賴呢個咧地方。咁啊，所以其實之前都有講過，一隻紅色嘅龍嘅魔爪係會去全世界。咁但係咧，當有一個人出現，咁你用關稅戰斬晒所有嘅魔爪，咁裏面嘅人亦都出現有一啲問題，跟住咧就開始反撲，然後成件事咧就開始反轉噶啦。所以講緊嘅就係呢一件事。咁而家呢個就實現緊啦，亦都係真係實現咗啦，即係全球徵收關稅啦。呢個 Donald Trump 係嘛？咁美國亦都有 ICE 啦，就將一啲叫做唔男唔女嘅人就趕走啦，非法移民趕走啦。咁亦都將美國就變翻正常啦咁樣。咁但係美國仲有一個問題，就係美國裏面咧有好多係黑箱作業，將美國嘅技術就 shift 去俾其他地方。咁但係我相信有啲人咧已經係拎咗好多嘅證據出嚟，只不過係等緊一個絕佳嘅機會，就將啲證據擺上面。當一個
資金嘅鏈斷裂，再將一啲證據擺上面咧，咁成件事咧就好多叫做大嘅證據咁就浮上面噶啦。咁而家美國裏面咧有2個證據，其實有啲人都掌握住嘅，包括係冠狀病毒點樣嚟，邊度嚟。咁之前有條友咧喺嗰個咩實驗室嗰度做嘅，女仔嚟嘅，個名我唔記得咗啦，睇落去都高高大大嘅，塊面就木字形嘅女仔嚟嘅。咁跟住就去咗美國嗰度，咁你去得美國啊，咁你當然係帶住一啲消息去交換啦。咁但係呢啲消息會唔會俾人消化咗咧？一定係俾人消化咗嘅，不過未係時候拎翻出嚟。咁啊，所以美國對於冠狀病毒、新冠病毒嘅來源同內容都相當了解啦，係咪？估都估到啦。咁啊，跟住啦，亦都有好多喺美國嘅政府部門咧，都指控同一個地方操控美國選舉。操控美國選舉咧，係同竊國咧係冇分別嘅，係同攻打美國冇分別嘅。咁更甚咧就係有一啲美國民主黨裏面嘅人係幫助他國去操控美國嘅選舉，呢個咧就直情可能真係判死刑嘅啦。唔終身監禁咧都要判死刑。不過其實終身監禁同死刑有咩分別我都唔好清楚。真係差唔多啦咁樣，即係對於一啲冇信仰嘅人嚟講啊，都差唔多啦，終身監禁同死刑咁樣。咁唔緊要喺呢單嘢咁樣。嗱，好啦，咁啊，所以咧，喺外國嚟講就出現個咁樣嘅狀況。咁跟住咧，我哋可以配合翻成件事，天災、債務斷裂，跟住對其他地方嘅長臂管制斷咗，咁跟住啦，制裁又嚟咗咁樣。咁但係真正去到一個滅頂嘅咧，就係台海之間會唔會出現問題？如果台海之間唔出現問題嘅話咧，嗰隻嘢可以擺耐啲嘅。如果台海之間真係忍唔住啦，想將呢啲問題轉移去台海嘅話咧，咁嗰隻嘢咧就好快就會出事噶啦。咁嗰隻出事咧，第一大家就會分黨分派啦，係咪？即係一個地方咁大，分黨分派啦就好正常啦。一個地方咁大，如果唔分黨分派咧，就一定係各有妖怪嘅。一個地方分黨分派咧，咁就即係唔經唔怪啦咁樣。OK， 咁啊，於是咧喺分黨分派當中咧，幾日就會消失噶啦，即係一個咁樣嘅東西，幾日就會消失噶啦。大家依度分啲，嗰度分啲，嗰度分啲，咁跟住啦。當分完咗之後啦，咁裏邊亦都有各自嘅問題要處理啦。咁啊，有一啲地方可能講緊美國、英國、澳洲等等咧，可能將某啲國家嘅仔女或者嘅人咧，就送翻去佢哋嘅地方裏面嘅，然後咧喺唔同地方投資過嘅錢咧，全部收歸國有。人你拎翻走，錢我哋要留低，人我哋唔要啦，連嗰啲監倉啊都唔想嘥飯錢啦，唔該你拎翻走咁樣。咁呢個時間會出現咩咧？大家都驚噶嘛。即係有一啲民族咧，有啲民族咧好講後代啊嘛，乜嘢都好，有後代就有得傾，乜嘢都好，冇後代就冇得傾。咁有啲民族係咁樣噶嘛，係嘛？咁啊，所以到時咧就會大家去有一個問題出現噶啦。咁啊，之前有啲傳言啦，有位大人物咧就俾人毒瓜咗，咁然後啦，空穴來風咧，咁啊未必無因嘅。咁呢個傳言係真係假都好啦。假設係假嘅，咁即係其實有一個裂痕出現咗啦。假設係真嘅，裏面個裂痕咧，基本上已經係成為一個鴻溝啊！大家都互相去針鋒相對，大家都有一種敵意，或者係叫做咩啊？大家都睺住對方，或者係忌諱對方。咁於是咁樣嘅狀況底下咧，地方冇錢啦，跟住天災啦，跟住經濟鏈破裂啦。跟住其他地方集體去追究啦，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底下，大家會做啲乜嘢咧？喂，呢單嘢你負責嘅喎，咩啊？你負責嘅喎，咩啊？你負責嘅喎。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咁大家就話，既然係咁啊，咁我哋自己話事啦，咁你又自己話事啦，咁大家咪各自話事咯，係嘛？所以其實咧，睇緊個狀況應該都會幾快發生，但係原先我估計咧冇咁快發生，但係估唔到咧會咁快發生。咁其實大家有時聽我講會覺得啊，我幾唔中意某啲人，其實係唔係真係唔中意咧？唔係，真正嘅中華文化其實係好靚嘅，喺台灣就係咁啦。不過台灣都有暗黑勢力喺裏面嘅咁樣，真正嘅中華文化係好靚嘅。講呢個德智體群美啦，大家去互助啦，呢個精神好好嘅。咁我相信未來天災之後、洗禮之後嘅中華大地咧，其實裏面嘅人咧係好靚嘅。
即係唔係講緊個樣啊，當然個樣都靚嘅，即係有啲地方啊，嗰啲五官啊，嗰啲身形啊、身材啊等等都係靚嘅。咁啊，到時佢哋互相會再去執下嘅。大家記唔記得咧？即係有冇睇過咧？好耐之前有一條片，咁啊有一個學生踩住個單車，個頭啊紮住條巾，即係紅巾咁樣，跟住啦問佢where are you going 咁樣，跟住好似話咩？佢話咩I'm protect my country 咁樣，定唔知咩 approach 咁樣啊，類似咁樣啦嚇。跟住咧，你睇翻嗰陣時嘅人咧，隻眼係發光嘅。嗰陣時啲人咧，個個樣咧都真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你睇得出嗰陣時啲人同香港人個樣咧，老實講有啲相似嘅。而家你喺香港裏面，你一眼就睇得出，哦呢個啊外勞嚟嘅喎，啊你呢個啊本地人嚟嘅喎。點解咧？個樣睇得出噶嘛。一個地方同你個外貌係絕對有關係嘅。窮山惡水出惡人，你即係嗱唔係針對，你睇下秀茂坪咁啊，喂大佬啲山俾人冚伐晒啦，係咪？你睇下一啲地方多山嘅啊，有水嘅，例如筲箕灣，筲箕灣，你睇下筲箕灣啲人個樣係咪容貌好啲？嗱，即係我哋去唔同地方派過經就知啦。天水圍派過，屯門派過，有啲叫做開發大西北我哋派過，咁啊筲箕灣派過，將軍澳啊柴灣都派過。北角都派過。如果你問我邊度最好咧？筲箕灣、北角OK 嘅，柴灣開始咧都還可以嘅。但係真係邊度比較差少少咧？美孚唔係講緊啲人差，係因為嗰度全部都係基督教，同埋我哋好根深蒂固，嗰個諗法好根深蒂固，所以就比較差少少咁樣。所以其實一個地方咧，同一個人呢個外貌咧係絕對有關係嘅，係真係有關係。你好少睇到一啲地方咧係物種好豐盛，啲樹木又高又靚又綠，嗰啲地方咧，啲人咧個樣係差，唔會嘅，個樣都係比較圓潤啲啦，友善啲啦咁樣，多數係咁樣。所以其實喺香港嗰度咧，你一睇到邊啲係外勞咧，你真係睇得出嘅，你一睇嗰樣睇得出嘅咁樣，因為佢哋成長嘅環境咁樣，同埋。食嘢都有關係啦，化學元素表啦，咁樣係嘛？咁但係如果當一個人咧喺香港呢個地方住得耐啦，佢個樣慢慢會變嘅，變得溫和啦，變得慢慢去臨事啦咁樣。咁但係你話喺譬如天水圍啊，悲慘城市咁樣係嘛？咁個個又唔係個個嘅，即係好似話有人揸刀啊嘛，咁有人鬧交啊嘛，嗰啲地方。咁冇啊，隨住呢個經濟問題咧。呢啲地方一定係有嘅，因為呢個經濟問題一洗禮咧，好多人都會變得冇錢啊，貧窮。咁但係佢哋本身個質，本身人有唔同嘅質噶嘛，本身佢哋個質就係比較叫做燥底啦，比較驚啦，比較中意用武力解決問題啦咁樣，或者喺創意方面係有啲問題咁樣。咁如果當出現一個咁樣嘅問題之後咧，會用暴力係去解決問題。係用暴力解決問題，咁但係香港嘅地方都要捱翻一兩年啦，捱翻一兩年之後就 OK 噶啦，因為你將一啲唔好嘅就洗咗去，咁將一啲好嘅留翻低，咁香港你都係要講創意嘅地方啦，係嘛？咁亦都有一啲資金係會回流翻嚟香港呢度嘅，咁一翻嚟香港嗰度，你睇到啦，喂左邊，喂呢啲劣質貨，亦都冇乜創意嘅，即係 N 年前上咗一套戲叫哪吒，咁哪吒咧。中庭元帥啊嘛，三太子啊嘛，正氣凜然啊嘛，哇！你整到嗰隻哪吒成隻魔鬼咁樣，咁將裏面好多嘢都調轉咗，即係之前啊嗰套電影啊哪吒咁樣，申公豹變咗好人，咁啊太白金星等等一啲正神就變咗做衰人，顛倒是非黑白。咁啊，然後你即係一睇你就會覺得唔中意啦嚇咁樣。你試下拎嗰隻哪吒喺台灣度賣啊，你睇下台灣賣唔賣到？一定係賣唔到嘅，因為中庭元帥三太子啊，大佬啲台灣人好中意噶嘛，都 like 啊嘛。媽祖嗰啲都好中意啦。咁啊當然啦，其實有好多宗教都俾人入侵嘅，例如台灣嘅媽祖都有啲俾人入侵咗嘅。呢個情況嚴唔嚴重咧？未去到好嚴重，因為有好多人咧，尤其是而家呢個時間咧。喺台灣裏面咪出現咗一條友叫咩啊？電界定界電嘅，話自己係唔知邊個咩濟公上身啊，普度眾生啊，咁然後出咗唔夠一個月就俾人踢爆咗啦。所以而家喺個時勢咧，唔好諗住做壞事，唔好諗住做壞人，做唔到嘅。點解做唔到咧？因為你今日做壞事，隨時下個月就俾人踢爆啦。你下個月做壞事，
諗住做壞事，隨時你嗰個心念一轉咧，已經係變得好差好差，非常之差咁樣。咁所以而家就唔好去即係做壞事啦咁樣。咁但係其實香港咧，始終都要解決呢個叫做租金問題嚇，租金問題，因為香港係應該喺全世界嚟講咧，係好重要嘅。香港係好重要嘅。咁但係香港嚟講，全世界嘅租金係最高、最黑暗、最邪惡嘅地方係嘛？香港有好多資源喺裏面，黑白兩道都喺度揾錢啦。有一啲更加深入嗰啲啦，咁就只有佢哋先知啦。咁但係不外乎都即係咯，即係都有好多咁樣。咁只有更邪惡嘅事啦。咁香港就係咁樣啦。所以其實香港嘅鋪租如果一跌嘅話咧，有好多人係會冇錢嘅，有好多人係會發爛渣嘅。咁但係你發爛渣冇所謂啦，你發爛渣都係你咪自己發咯咁樣。所以係咪用錢可以管到香港人咧？我唔知。不過而家有好多人就即係租間工作室咁樣，即係好似我哋啲租間工作室咁樣，咁自己就做鳩一排噶啦。咁如果我唔係要擺啲經書啊，擺佛卡啊，其實我個工作室可以更加細，或者喺屋企做都得。咁啊，每日鳩噏唔同嘅嘢咯。今日鳩噏呢樣，嗰日鳩噏呢樣咁樣。咁但係問題因為要擺經書啦、擺卡啦，咁亦都要有個地方等大家一齊上嚟幫手入卡啦、做嘢。咁所以地方先稍為叫做闊落少少。即係我諗呢度都可以逼地咁樣擺10個人嘅，好逼咁樣擺10個人啦。咁啊，大家去 close 啲咯 ，friend 啲咯咁樣嘛。好啦，咁未來咧。過埋今個月咧，我都要轉變下一個叫做模式啦，因為之後有好多嘢要做。我估計8月尾咧就要去 plan 10月嘅下半個月嘅一啲嘅過程。咁10月嘅下半個月有咩過程咧？嘗試去進行邊度去派米啦、布施啦等等嘅事情。咁臨近新年咧，天氣會唔會凍咧？唔知。咁但係天氣可能會凍嘅。咁到時就可能亦都收集一啲衫褲。咁啊，俾一啲老人家啊，咁樣咁啊，等佢哋着得好啲啦，咁樣唔好咁慘啦。因為生果金都變得好少啦，我哋揾食都好艱難，更何況老人家。咁啊，到時可能就定期啊派下生果啊，派下橙啊，蘋果就唔好啦，蘋果老人家冇牙，咁可能派下橙啊，派下金啊，派啲蔬菜啊，等啲老人家翻屋企自己煮下嘢食咁樣啊，咁樣。咁啊，肉咧就未必會派噶啦，蔬菜就派多少少啦，因為始終唔係幾好咁樣。好，咁啊，未來嘅事咧好精彩啊！即係每個人都要去盡自己一個嘅叫責任。咁如果你能力不逮嘅話咧，咁就可以幫手念經翻俾你嘅附近嘅人，由你最附近嘅人開始，即係可能你嘅親朋戚友啊、父母啊、朋友啊，慢慢擴大你嘅鄰居啦。跟住你熟悉嘅同事啦，你熟悉嘅人啦，慢慢擴大，咁啊回向翻俾佢哋。咁啊，當一個地方咁樣去慢慢擴大咧，呢個地方就唔差得去邊嘅。好啦，咁我今日咧就要去西灣河嗰度頂更啊，係都好攰咁樣。好啦，咁啊係咁啦，拜拜。